燒烤大王辛苦啦。我可以拎開呢個。佢會清㗎啦。我喺垃圾亂咁掉嬲咗。唔使你執勁嬲。攞晒攞，仲有喎雞翼。攞爆佢啲肉咯。我唔揾雞呢個買嗰陣。講佢呢個好甜。你唔使掉晒落去下嗰度。誒關整嘢食嗰個嘢。爆炒。呢個薯角長期睇住佢可以燒薯角。麥當勞。肉啊！叉燒啊！梅撚到煩。啲撚線啊！浸嗰啲咩嚟啊佢？肯定10年呢啲肉。應該上年到而家喎，其實。薑絲肉。哇！陰風陣陣，鬼都講我哋走啦。哇！好邪啊呢個。咁樣是咪唔知呢啦？係啊，薯角啊！冇撚咁鹹喎。我以為菠蘿嚟㗎。我以為因為你啲燒菠蘿。我入去第一眼以為係啲咁燒金，小望真當街薯角嚟嘅。係喎，我而家先見到喎。係啊。我以為你講頭先個薯餅喎。呢個 make sure 要着3條褲啊！食完賴屎啊，因為你要攞去化大熱。啲鹹嘅嗰位食嗰個好撚辣嘅雞嚟喎。食幾多好撚辣？冇啦，但都爽。椰好特辣級雞翼。我哋已經食完啦。嚇？講我哋走㗎啦。啱啱都講開晒咪嗰度，有開咪。有開咪咩？係即係大叫大。何卓欣同學，何卓欣同學想立即離開。離開個區域。Not coping，下都會中框嘅你，但你每次都中框嘅喎，你要。我特登中框，你特登中框，呢個技術係要有嘅嘛。10個人都冇。有。